大家好，我係沖繩，今日想喺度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。呢個故事純屬虛構，如有雷同，實屬巧合。從前有一個地方落住好嚴重嘅酸雨，而且一落就落咗幾個月啦。咁呢個地方嘅管理人呢，就唔俾呢度啲人出街，以免佢哋俾酸雨淋到甩頭髮噶嘛。點知就俾其他地方嘅管理人見到，佢哋就話：哇，咁唔人道嘅，唔俾出街，咁咪冇晒自由，真係獨裁啊！咁當然啦，呢個地方嘅人就冇理咁多，佢繼續默默咁樣做好多遮俾大家用，又起咗好多臨時嘅雨棚，更加派咗好多人去醫呢啲俾酸雨淋到甩頭髮嘅人。不過天災嘅嘢真係講唔埋嘅，過咗冇幾耐，其他地方都開始落起酸雨啦。起初其他地方嘅管理員都同大家講，叫大家唔使驚，好小事啫，亦都唔需要擔遮嘅。可能管理員唔了解啦，但係其實有好多賣遮嘅人睇見之前好多人大手入貨，不但只抬高咗價錢，有啲地方仲唔俾遮出口添。不過大小嘅遮鋪都知，管理員又點會唔知啊？有人就諗，會唔會係嗰個地方根本就唔夠遮嘅庫存呢？為咗唔令市民擔心，梗係話俾大家知唔使擔遮啦。眼見呢場酸雨殺到埋身啊，又發現原來唔係想象之中咁易對付嘅。喺呢個時候，管理員咩都做唔到。不過講真，你又可以做啲乜嘢啊？深知最有效嘅方法就係唔俾啲人出街，但係又冇理由自打嘴巴，用啲咁唔自由、唔人道嘅方式去對市民噶。無可奈何，事件總要有人認頭嘅，咁可以點呢？有人就諗咗條好橋，就係話我懷疑有人隱瞞酸雨嘅情況。雖然自己啱啱先評論完人哋喺處理酸雨事件上面唔夠自由、唔夠人道，又睇住咁多新聞，其實都夠晒公開、夠晒透明噶啦。況且事後仲有人懷疑過呢個地方之前有好多甩頭髮嘅案例，都可能係誤判，其實都可能同酸雨有關係嘅。當然咁樣係影響唔到佢執人食死貓嘅決心嘅。絕招嚟啦！佢哋話：喂，你一早知道有酸雨，你唔講，搞到我雞毛鴨血咁啦！我之前撐你啲錢，一筆勾銷，當無數啦。然而呢個俾人屈嘅地方仲受緊酸雨嘅影響，又受到人嘅冤枉指責。明明係可以各人自掃門前雪嘅，但係佢依然默默咁樣幫人，亦都冇吝嗇過自己嘅經驗，輸出人手，輸出物資。有好多人好感謝佢，亦都慢慢知道自己之前嘅批判係唔啱嘅，慢慢去學習呢個地方嘅經驗同埋方法。當然啦，都總會有人投訴嘅。佢哋話：喂，我冇遮還冇遮，你啲遮唔啱我哋當地嘅規格喎，你鑊點計先？仲有啲人話：哇，你咁落力幫人嘅，一定係隱瞞酸雨嘅情況，而家良心發現啦。更加有啲人依然好努力咁將呢個責任想推卸俾人，佢哋幫呢場酸雨改咗個名，叫做呢個地方嘅酸雨。呢個故事就去到呢度完啦。呢個故事教訓我，其實有好多人都知道抱怨同埋推卸責任係解決唔到問題嘅。作為管理員咁高級嘅位置，仲成個 BB 仔咁喐啲就喊，喐啲就去賴人。其實咁樣做，只會令到你嗰度嘅人對你更加冇信心。再加上幫你係人情，唔幫你係道理。你今日肚餓，我請你食飯，你仲要嫌啲餸好唔好食，夠唔夠熱，有冇營養？你可以受，但係你唔可以冇膊頭。正所謂在其位謀其職，有啲責任始終都係要你去負嘅。明明係前車可鑒，有時只係希望喺抄人功課嘅時候唔好鬧人啦。不過唔同嘅人喺唔同嘅地方都有唔同嘅待遇嘅，有啲地方驗下自己有冇俾酸雨淋到都未必負擔得起，而有啲地方更加因為資源短缺，只會將有限嘅資源留返喺年輕人身上。對於年老嘅人可以選擇嘅嘢的確係唔多啦，但係偏偏有啲人身在福中不知福，生活喺一個男女老幼一律照舊嘅地方，依然喺度日日批評、大吵大鬧，諗下都覺得真係幾可悲啊！至於呢個故事教訓咗你啲咩？你自己諗下啦，諗到記得留言話我知啊！我今日講嘅就係咁多啦。最近有好多網友反映被自動取消訂閱咗我嘅頻道，我喺度再一次呼籲支持我嘅網友，記得要訂閱，撳埋個啷啷，讚好我嘅影片，可以嘅話分享埋俾你嘅朋友。如果想聯絡我或者支持我嘅網友，可以留意片尾嘅資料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